事就快開始啦，我哋快啲撳咗呢個訂閱掣去支持呢個頻道嘅努力，等我哋可以有多啲故仔聽啊！同動物醫生一齊工作一天。今日特倫斯覺得自己特別威水，因為今日佢要到醫院做一日嘅醫生啊！佢媽媽都係醫生，就好似佢平時做嘅嘢一樣。特倫斯醫生收拾好佢嘅急救箱，跟住佢就帶佢嘅媽媽去醫院返工啦。醫院啊，真係好繁忙嘅。醫院嘅等候室坐滿晒病人，有時候等得好耐，真係好悶㗎。咁特倫斯醫生就用佢最叻嘅舞步嚟到跳返幾招娛樂下大家。跳完之後，大家心情都開心晒，除咗隻清潔老鼠啊，因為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同嘅病人係需要見唔同嘅醫生，有犁牛醫生、猩猩醫生、斑馬醫生、媽媽醫生，同埋我特倫斯醫生。全部醫生都有尾巴，淨係猩猩醫生冇啫。等我講俾你哋聽，醫生一般用嚟幫病人睇病嘅工具有啲乜嘢？聽診器、繃帶、手錶、針筒、探熱針同一杯香噴噴嘅熱茶。仲有一樣嘢係好緊要嘅，就係醫生要有好多嘅親切感，而我特倫斯醫生就係特別有親切感嗰種啦。有啲病人係特別需要護士嘅幫忙，等我介紹一下啦。呢位係格蘭特護士。好似有啲病人卡住咗出唔到嚟，而格蘭特護士係呢一方面係最叻嘅，專幫人哋解決困難啊！犁牛醫生請到產房。呢位係史提夫護士，有時佢幫病人包繃帶，都要有人幫下佢手嘅。我呢，就係最佳嘅人選啦。有啲病人真係好唔舒服，好似呢隻狗不停咁樣咳，狗咳到停唔到。嗱，睇下呢條蛇，竟然將自己打成一個大死結喎！隻花豹唔知點解冇晒啲斑點，要清走晒啲斑點啊，都要好多時間㗎。清潔阿姨都掃咗好耐啊！有啲病人會出意外，長頸鹿就喺轉角位望返後面嘅時候扭親條長頸，而冇尾熊瞓覺嘅時候呢，就跌咗落個樹下邊。呢隻狗就最搞笑㗎啦，竟然吞咗個鬧鐘落肚，冇辦法啦，要去照 X 光啦。X 光係一種特別嘅相片，
可以睇到你身體入邊發生咗啲咩事。而家呢隻狗嘅肚裏邊就係滴答滴答咁樣響個唔停，我聽到裏邊滴答滴答咁樣啊。病人肚餓嘅時候，特倫斯醫生又會幫手準備食物。佢哋食啲咩呢？有香蕉、闊魚係俾青蛙食嘅，香腸、紅蘿蔔、狗糧，仲有啫喱啊！醫生都中意食啲小食嘅。尼牛醫生話自己攰到爆炸，但係今日只係過咗半日啫。醫院裏邊嘅老人科有啲病人真係好老噶啦，佢哋成日瞓覺、睇電視、織冷衫，然後佢哋就會同特倫斯醫生講下細個嘅趣事，講完啊又再瞓覺啦。呢隻鱷魚跌咗佢棚假牙。醫院裏邊有產科，有啲就啱啱出世，有啲就等緊出世。睇下蝌蚪、鱷魚、螞蟻、蛇、雞、鵝、海鷗、鴨仔、鴕鳥，搖啊搖啊，瞓覺覺住啦。特倫斯醫生唱搖籃曲，氹嗰啲 BB 瞓覺。有啲病人就好大隻，如果佢哋鬧情緒啊，可以造成好大嘅騷擾啊，可以話係嘈到成間醫院都聽到嘅。有啲呢就細細隻，中意成日咁樣跳嚟跳去，醫生都要同佢哋一齊跳嘅。我哋啊時時刻刻都要保持活力㗎嘛。不過有時連醫生都會有意外㗎，咁佢哋就需要3樣嘢：一個擁抱、一張膠布同一支波板糖啊！忙碌完一日之後，醫生都攰啦，咁就要返屋企啦，沖個舒服嘅涼，聽一個睡前嘅故事。但係一個好嘅醫生，從來都唔會有真正放工嘅時間嘅，好似我咁，依然係好忙碌㗎。做醫生啊，真係唔容易做嘅。早唞啦，特倫斯醫生。動物醫生今日肯定會好忙，點解？你哋睇下啦。